針灸 Q&A2，穴位點解偶爾能夠刺中，偶爾刺唔中呢？先睇睇呢位網友留言嘅問題，想問針咁嘅問題，有時拮落去好似拮唔落，等陣拮又拮得入，有時好容易拮落去，好似好輕鬆咁。因為有時我都分唔清幾時用補法，幾時用瀉法。我認為需要解答兩個問題，第一個，明明掌握咗穴位定位，點解偶爾可以拮到入去，偶爾拮唔到入去？第二，點樣分辨幾時需要補瀉㗎？咁就今條影片主要回答第一條嘅問題。其實呢位網友所講嘅情況十分之常見，多見於對解剖定位唔準確或者用管針針刺嘅操作者。針無論點樣用力都唔可以深刺嘅原因係針尖碰到骨頭，又或者肌肉嘅繃緊造成滯針。我相信係第一個情況，因為隨住調整角度，針可以繼續深刺。避免情況發生，我認為有以下3點要注意嘅。第一個，要熟悉解剖嘅結構；第二個，了解需要針刺嘅穴位有冇特殊嘅體位要求；第三個，學識喺針灸之前用左手穿穴。咁就穿穴係針灸治療中通過觸摸按壓等手法精準定位穴位嘅方法嚟嘅。以下係穿穴法嘅影片示範。好啦，而家講下點樣穿穴啦。咁就 NG 咗刺，所以你見到我食指嗰度都有個指甲痕嘅。咁就假設我想針呢個陽明大腸經嘅三間穴啦。咁就佢喺食指嘅本節之後啦，即係喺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咧，你留意，如果係攞管針咧，直接拍落去咧，或者係用右手直接針咧，假設個針尖係向咗呢個方向咧，其實就已經會頂住咗嚿骨啦，咁就唔可以刺到入去嘅。咁就為咗避免呢個情況呢，其實有個方法叫穿穴法。其實講就講到好似好複雜，其實就係將佢嗰個空間係拉開佢，就俾支針可以係刺到入心部嘅。就嗰個原理就同人哋按壓住眼球執針精明穴一樣嘅。咁就我示範一次啦。咁就先推開呢度啲筋膜啊、肌肉啊咁樣，然之後繼續推、繼續推、繼續推，慢慢咧，你會 feel 到嗰個肌肉咧已經俾我撥開咗啦。之後就嗰個三間穴咧就會喺我個指甲嗰度出現咗。然之後左手按壓住佢，右手喺呢個縫位嗰度刺針咧，咁就可以刺到入去穴位心部，就唔會針碰到嗰個骨，跟住導致拮唔入去。